唔知你有冇試過咁嘅感覺？好似總有一段時間自己特別黑仔，做乜都倒霉，一出門就撞正落大雨。單生意明明就快談成，點知對方突然反悔，甚至連同屋企人傾兩句都可以莫名其妙炒大鑊。呢啲其實唔係你條命真係咁衰，而係你周圍嘅氣場亂晒，好似收音機沙沙聲串錯台咁，入面衰氣太多，好事自然就入唔到嚟。今日我就教你一個非常靈驗嘅民間智慧，用一杯平時最常見嘅鹽水，幫你將身邊嘅霉運徹底沖走，等好日子重新翻嚟。好多人天天食鹽飲水，但係就唔知呢兩樣嘢擺埋一齊喎。其實天地間最好嘅化煞除霉專用架生。我哋喺日常生活中難免會遇到各種令人心煩嘅人和事，例如去完醫院沾到嘅病氣，同人開火嗌交積落嘅怨氣，或者係聽到衰消息帶嚟嘅晦氣，呢啲唔好嘅邪氣都會依附喺你身上，令你嘅能量場越來越污糟。而粗海鹽喺大太陽底下曬咗咁耐，入面有好強嘅純陽之氣，好似一把大掃把咁，可以將你身上呢啲污糟嘢全部吸走。水就係流動嘅物體，負責將好嘅能量引進嚟，將壞嘅能量帶走。兩樣嘢加埋一齊，就可以幫你將氣場嘅開關重新啟動。而家我就將呢個清除霉運嘅方法一步一步交代俾你。首先要準備幾樣嘢，你唔需要刻意去買咩貴重物品，屋企最普通嘅就得，但一定要揀得啱。第一係一杯乾淨嘅純淨水，千萬唔好用水喉水，水喉水雜質多會影響效果。第二係一湯匙粗海鹽，唔好用普通炒菜嘅幼鹽，一定要去超市買幾蚊包大粒嘅粗鹽，佢嘅能量先夠勁。第三係一張乾淨嘅白紙，上面唔可以有任何字或者折痕，剪成小方塊就得。第四係一支黑色或者藍色嘅原子筆，千萬唔好用紅色筆，紅色容易將財氣散走。準備好呢啲嘢之後，一間冇人打擾嘅安靜房，熄咗部手機，等自己徹底靜落嚟。你可以坐喺張凳度，閂埋對眼，深呼吸3次，將心入面所有衰情緒全部吐晒出嚟，腦袋放空。等個心靜晒之後，就喺張白紙嘅正中間，一筆一畫寫上你嘅原名，一定要用身份證上面嘅大名，唔好寫網名或者外號，否則就完全冇效。寫完名之後，就下面寫低你嘅心願。寫心願嘅時候有一個秘訣，千萬唔好寫我希望點樣或者我想點樣，一定要寫成我已經做到了。例如你想賺多啲錢，你就寫我已經透過好好工作賺到10萬蚊，呢筆錢幫我還清咗筆數，我仲帶埋屋企人去食嗰餐。好嘅，大家自自在在，好高興。如果你想家庭和睦，你就寫我已經同另一半每日高高興興煮飯傾偈，仔女聽話懂事，一屋人非常和氣。點解要咁寫呢？因為只有你非常肯定，好事情先至會真正發生，而且內容越具體越好。寫嘅時候，心入面要真真切切咁想像出個畫面，例如收到錢時部手機嘅銀行入數提示，或者屋企人在飯台面笑逐顏開嘅樣，呢種真實嘅幸福感先至係最緊要。寫好張小紙條之後，擺埋一邊，跟住落嚟就要倒水，將純淨水倒落個杯度，唔好倒得太滿，留返少少位，然後將粗海鹽一點一點咁灑落水度，一邊灑一邊喺心入面默念，等鹽將壞運氣帶走，等水將好福氣運嚟。呢句話要在心入面念3遍，每念完一遍就用條筷子順住時鐘嘅方向喺個杯度攪3圈，一定要順時鐘攪，因為咁樣先可以將好能量聚埋一齊。攪拌嘅時候要望住杯鹽水，心入面諗住啲鹽喺度慢慢融化，自己身上嘅衰運亦都跟住一齊融晒。等個杯入面嘅鹽全部溶晒之後，用手指捏住張紙條嘅邊，將佢平平咁擺喺水面上，由得佢自己慢慢沉到杯底。擺落去嘅時候，你要輕輕地大聲講出自己嘅名同心願，例如我是邊個邊個，我已經實現咗咩心願，請幫我將呢個願望變成真，等好運氣一直跟住我。講嘢嘅聲可以產生震動，能夠令你身邊嘅氣場聽到你嘅諗法。呢個時候你會見到水面有少少漣漪，咁就代表能量已經開始喐緊。擺好之後，將呢個杯搬到一個乾淨而且唔嘈鬧嘅地方，最好係擺喺窗台邊。咁日頭可以曬到太陽，夜晚可以照到月亮，可以令能量變得更強。千萬咪將佢塞喺廁所或者廚房入面。廁所裏面衰氣多，廚房裏面火氣太旺，都會將好運沖散。更唔可以擺喺塊鏡隔離，
然後就由得個杯喺嗰度一動不動咁放夠24個鐘。喺呢整整一日嘅時間入面，你唔好用手去掂佢，亦都咪喺心入面老吹呢樣嘢到底靈唔靈，懷疑只會帶嚟壞影響。你只要安心去過你嘅生活，相信佢喺度幫你做嘢就得。等到第二日太陽出嚟嘅時候，你行到個杯跟前，先喺心入面同佢講句多謝佢，幫你將污糟嘢都清理乾淨。然後將杯入面嘅鹽水慢慢倒落廁所或者渠口度。倒水嘅時候，心入面要想，所有唔順心嘅事而家都徹底流走晒，以後再兜唔到我。水倒完之後，將杯底嗰張小紙條拿出來，拿一條乾淨嘅毛巾，將佢輕輕擦乾，千萬咪用力揉搓。擦乾之後，個小盒子將張紙條端端正正咁裝好，塞落食神抽契嘅最入面，咪俾人瞧見。自己亦都唔好成日拿出嚟睇，呢個唔係一張廢紙，呢個係你同好運氣之間拉過糖夾過心嘅證據。以後等願望實現咗，你再拿出嚟睇，就會發現真係好神奇。好多人做完呢啲之後，總覺得生活好似冇咩驚天動地嘅變化，其實你只係冇留意身邊嘅一啲小細節，例如第二日你去買早餐，老闆睇你順眼，多送咗你一個包。或者好耐冇聯絡嘅朋友突然打電話嚟問候你，甚至係你以前點都留唔到嘅條鎖匙，突然自己冒返出嚟，呢啲望落唔起眼嘅小事，其實都係你身邊嘅氣場開始變好，好運開始排隊行過嚟嘅信號啊！光是將好運氣招過嚟仲未夠，你得諗辦法將佢哋鎖喺屋企喎，唔係嘅話錢財同福氣剛一進門就又漏跑晒喎。有啲人就係儲唔到錢，啱啱賺到少少外快，屋企就有意外開支，或者一出門就被騙，呢個就係冇將財氣鎖住。跟住落嚟再教你一個守住財富嘅辦法，先把剛才用過嘅杯清洗乾淨，擦到一點水星子都冇，然後重新倒上一杯乾淨嘅純淨水，灑入去1湯匙全新嘅粗海鹽，記住必須用新鹽，一邊順時鐘方向攪拌，一邊在心入面念財運不斷往裏進，福氣留在大門內。呢句話同樣念3遍，每念一遍用筷子攪3圈，整好之後將呢杯深鹽水放到你屋企嘅財位上。點樣企喺屋企嘅財位呢？最簡單嘅辦法就係你企喺大門口向屋入面望，最右邊最入面嘅那個角落頭就係聚氣嘅地方。如果你實在分唔清楚，就把杯擺喺客廳嘅右後方。擺杯嘅地方一定要收拾得乾乾淨淨，周圍唔可以堆放抹腳布、垃圾桶之類嘅污糟嘢，亦都唔好離電視機或者雪櫃太近，因為電器嘅磁場會將鹽水嘅能量搞亂。呢杯鹽水擺喺嗰度，好似一個睇唔到嘅保險箱，可以幫你將屋入面嘅財氣牢牢守住。每日朝早你一擘大眼就行到呢杯水跟前，態度要堅定咁同佢講3遍：我已經準備好發達啦，我嘅財富只會越來越多。講嘢嘅聲要夠響亮咁樣，先可以將呢個保險箱閂得更實。除咗放鹽水，屋企嘅環境都得收拾利索。財位上千萬，咪堆住唔要嘅舊衫或者爛紙皮箱。那些物件會將財氣頂喺出面入唔嚟。你可以去買一個小夜燈，擺喺哪個角落頭度，每晚都着住，暖洋洋嘅光可以將財運引過嚟。或者在財位上擺一個小元寶，亦都可以起到招財嘅效果。仲有就係你瞓覺枕住個枕頭下面，絕對唔可以壓住催數單或者欠條。那些物件天天壓喺腦袋底下，你做夢都會覺得唔夠錢使，財氣自然就被嚇跑。你可以拿一張乾淨嘅紙，在上面寫住我過得好滿足，我嘅錢完全夠使，日子越來越紅火。把呢張紙壓在枕頭底下，你每晚瞓覺嘅時候，心入面就會覺得特別踏實。第二日醒返精神頭足，賺錢嘅門路自然就變多。呢杯用嚟鎖財嘅鹽水，還記住每隔7日就要徹底更換一次，因為時間長咗，佢入面都吸滿咗衰氣。換水嘅時候，把舊水倒掉，擦乾淨個杯，再換上新鹽同新水，一邊換一邊在心入面念舊嘅去，新嘅嚟。其實講咗咁多，真正能令你徹底翻身、運氣變好嘅核心秘密，只有2個字，嗱就係多謝。好多人天天追住好運跑喎，我真要是遇上點好事，又覺得呢個係理所應當嘅，連句唔該都唔講咁樣嘅話，好運氣下次就唔會再嚟喺你。整天發愁、驚青、抱怨，心入面嘅怨氣太重，
好日子就會被你越推越遠。相反，如果你總是高高興興，睇乜都覺得幾好，呢種好心態好似一塊大磁鐵，能將周圍嘅好人好事都吸到你身邊嚟。你可以每日夜晚瞓覺前抽出幾分鐘，在床上面坐一陣，把兩隻手擺喺心口上，等自己慢慢靜落嚟，然後自己喺心入面講幾句大白話，例如多謝我今日身體好，冇生病，多謝我夜晚有一口熱飯食，多謝我瞓喺咁舒服嘅床度。呢啲事雖然望落好平常，但能平平安安咁過日子，本身就係一件特別值得高興嘅事。你在心入面多謝呢啲小事，你身上嘅正能量就會越來越多。你亦都可以提前去多謝未來喎。例如你想買個新樓，你就閂埋對眼，在腦袋入面好好諗下你住進新家時候嘅樣，甚至去想像那個梳化嘅色、窗簾嘅款式，仲有你坐喺客廳入面飲茶時候嘅高興勁。你提前將呢份高興勁同吸引力法則拉埋一齊，生活就會順住呢個方向走。平時出門在外都多對人哋講句唔該，多謝賣早餐嘅姐姐同你滗嘅暖胃豆漿，多謝同事順手幫你遞咗把凳。呢啲順口講出嚟嘅多謝，其實都係喺度同自己種福報，話唔定邊日呢啲人就會變成拉你一把嘅貴人。我認識一個上咗年紀嘅老人家，以前日子過得特別手緊，身體亦都總是呢度痛嗰度癢，每個月光是食藥就得花入去唔少錢，整天愁眉苦臉。後來佢就跟住用呢個鹽水嘅辦法，每日夜晚都在心入面多謝生活，多謝街坊。過了大半年，婆婆唔單止精神頭變好，藥都唔點食，仲順便幫街坊帶下細路，每個月可以多拎唔少零用錢，甚至仲喺屋村嘅活動入面白檢咗一部大洗衣機。佢後來同我傾偈講，以前總覺得自己老咗冇用，天天除咗發愁就係生病。而家個心一寬敞，睇乜都順眼，錢都夠使，街坊鄰里對佢都好，呢個日子過得唔好提，有多高興。所以話所謂嘅轉運，真唔係話等你一夜之間變成大富豪，而係等你從那種整天流眼淚、發脾氣、睇乜都唔順眼嘅壞狀態入面走出來，變成一個每日樂呵呵、做乜都好順利嘅痛快人。只要你將身上嘅衰氣場用鹽水沖乾淨，再用一個好心態將日子過得熱烘烘，你成個人就會變得特別亮堂。不管是財運、貴人，還是高高興興嘅事，都會自己主動上門。而家你就可以走返入房，照我講嘅，一個乾淨嘅玻璃杯，倒上一杯純淨水，灑入去1湯匙粗海鹽，拿出一張白紙同一支黑色原子筆，自己親自動手試一試。記住千萬咪應付差事，亦都唔好覺得呢個係細路仔玩泥沙。你一筆一畫寫得越認真，心入面諗得越真誠，你身邊嘅生活就真係會發生變化。話唔定聽朝早你就能接通一個令你高興嘅電話，話唔定下個星期你就遇到一個賺錢嘅好機會，又話唔定下個月你嘅大心願就真係實現咗。到嗰時你心入面就會徹底明白，唔係呢個世界突然變好，而係你將自己變成一個能招來好運氣嘅人。最後送俾你一句非常實在嘅老話，亦都係我一直記喺心入面：水能將你嘅諗法送到好遠嘅地方，鹽能將你身上嘅污糟嘢沖得一乾二淨。只要你心入面係真誠、踏踏實實去過日子，世界就唔會虧待你。希望大家都能用呢一杯最簡單嘅鹽水，將過去所有唔順心嘅事全部倒落廁所渠口，高高興興咁迎接以後嘅紅火日子，每日都過得安安心心、踏踏實實。